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茶園春卷，我係春爸，我係春媽，我係阿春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出發去睇 Blackpink 演唱會啊。喲，係啊，咁阿春咧就冇份睇啦。咁阿春一陣去邊咧？係咯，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車阿春咧就去 Reading，咁啊擺低喺我哋朋友屋企，佢幫我哋睇住幾個鐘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有時間咧出去睇演唱會啦。好多謝呢位朋友幫手。係啊，咁我哋依家就揸到去中途啫，喺伯明翰過少少，距離 Reading 咧仲有個半鐘左右啦。春媽，頭先你喺途中遇到個好驚險嘅事件喎。係啊，頭先揸車咧喺 Motorway 咧，真係發生個非常驚險啊！為咗睇演唱會，爭啲真係翻唔到屋企啊，大佬！喺高速公路飛馳緊時速70英里，相等於差唔多開緊時速110公里嘅時候，咁樣飛個木架喺你面前，都真係咪話唔驚喎？哇！大家有冇嚇親咧？我頭先都嚇到死咁滯啊！個心都嚟一嚟啊！係啊，阿春有冇嚇親啊？我瞓緊覺喎。哎呀，揸下車突然間有嚿木板飛埋嚟喎，黐線！好彩我避得切咋。好近！你話嗰下我已經講到 ，Oh no！係啊，跟住我即刻擰轉去左邊睇下後邊有冇車，啊有車喎，跟住都唔可以扭太多，扭少少，避開木板，再避右，跟住先避得開。避完個木板咧，點知咧佢架車仲跌埋個床褥嚟喎。好彩咧就唔係跌正我個位，但唔知後邊啲車咧有冇事咯。嚇死啊！嗯，唔係，我覺得頭先嗰個位咧，如果你少啲經驗咧，都 handle 唔到啊，會唔會咧？唔係，同埋都係需要有好彩你先至 handle 到。都要好彩嘅。係啊，爭少少佢就片埋嚟。係啊，要反應快咯，同埋咁我哋就呢個旅程可以再見。本身咧都有啲眼瞓嘅，俾佢嚇一嚇咧，即刻醒晒哦。好啦，咁我哋其實係做緊咩咧？係啊，咁我哋今日咧就係揸車出發去倫敦睇 Blackpink 演唱會。Blackpink 係啦，咁我哋今日係第2場噶咯喎，其實係即係尾場。我哋咧而家咧嚟咗呢個中途休息站，咁咧而家啲中途休息站咧都好好啊，比起以往咧已經改善咗。而家咧有啲中途休息站咧係可以俾狗仔一齊入噶喎。咁我哋頭先去呢一個咧就狗仔都可以一齊入去，咁可以去坐嘅地方啦，可以去廁所嘅區域啦。咁但係餐廳嗰啲就唔入得去嘅。其實我見到好多人都帶住隻狗入去餐廳。而家喺英國呢啲 motorway 嘅 service， 即係高速公路休息站，可以帶狗狗入去嘅，主要包括 Moto、Welcome Break、Extra 同埋 Road Chef。不過每個休息站可以俾狗狗入去嘅範圍都有少少唔同，所以出發前最好上網 check 一 check， 咁就唔會去到先發現原來唔入得。因為今日假期太多人啦，係。咁我哋就買咗上車食咯，所以就。佢讚我可愛喎。第一站嚟到 Reading， 首先去揾咗今晚幫手睇住阿春嘅朋友 Kelvin 先。Hello， 春邊個啊 ？Hello， 跟住就去咗 Reading 市中心一間新開嘅港人餐廳 Take Your Time 快樂時代。我想問下，平時可唔可以帶狗入嚟？可以啊，其實入面都可以，入邊都可以哦。都有兩隻。我以為唔得，所以坐出邊。係啊，你坐出邊。坐邊都冇所謂啦，最緊要俾零食我食啊！哇，呢個醒獅，哇，好靚啊！一對。哇，好靚喎真係，但係呢個冰嚟嘅喎。凍港式奶茶3磅6，兌翻港紙大概係37蚊。我就叫咗杯港式凍檸茶3磅半，兌翻港紙大概係36蚊。不過呢杯凍檸茶隻熊仔呢綠沉咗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終於揸完車咧嚟到 Reading啦。咁點解我哋而家係坐咗喺度食嘢，唔係去睇演唱會嘅咧？係咯，依家3點半啦喎，就嚟。係咯。我哋開5點半喎，演唱會係。係喎，3點幾啦喎。係啦，我哋唔使講到咩？咁咧，原來咧呢度嘅常規咧就係，如果咧嗰個演唱會咧係寫5點幾開咧，其實都唔係真係5點幾就已經開場。咁咧，我亦都有觀眾朋友咧有 DM 我咧就話，佢尋日嗰場嘅 Blackpink 咧係8點先至出場啊，5點半開場寫住，但係8點先出場，所以咧其實係唔使咁早去原來。咁我哋嘅朋友啊 Kelvin 咧，佢都話佢嘅經驗咧係其實唔需要咁早入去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坐喺度慢慢食下嘢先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咩好咧？咁啊 Kelvin 咧就帶我哋今日嚟食呢個叫咩啊 ？Take Your Time 係嘛？新開嘅，咁叫 Take Your Time 快樂時代。呢個名咁廣東歌嘅，冇錯啦！聽個名咁廣東歌，一定係
來頭唔嘢少啦，係咪啊？你唔好講到又好似我收咗錢賣廣告咁係啊，唔啦，我哋係真係朋友大喎。呢位後生仔啊，唔識嘅佢，係啊，咁啊認真先。係咁啊，我哋係睇到 Facebook 咧有人介紹，咁原來係香港歌手伍一賢小姐喺 Reading 呢度新開嘅一間，呢間算唔算叫輕食啊？都算咯，我覺得佢咩都有得食，咩都有啲，咩都有啲咯，係有啊漢堡包咯，係亞洲嘢食咯，係啦有漢堡包啊，有麵啊，又有啲甜品啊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啊適逢我哋今日嚟咗 Reading 2日1夜，係啦，咁啊梗係嚟幫襯下啦，係咪啊？仲要係 pet friendly 噶嘛，好緊要嘅嚇，你睇下春唔關事嘅坐咗喺隔離啦。幾好啊呢度，咩啫？可以坐出邊涼下風。其實佢話坐入邊都得嘅，嗯不。過我哋就覺得出邊舒服啲咯。係啊，始終今日都有啲熱嘅。咁啊，呢度商場仲有其他嘢食喎，我見到有越南粉食嘅喎。係啊，不過你得2日1夜食唔到咁多嘢。聽日試買越南粉，因為越南粉咧，我哋個客推介你話幾好食嘅呢度。有冇食過？有，係咪 OK 啊都？好食，好食。好食㗎，真係。好食。係啊，話聽講係全 Reading 最好食嘅餐廳。咁犀利咁就試下咯，我哋。有冇咁誇張啊？有冇咁誇張啊？應該冇。喂，小心小心。未聽過。呢個係。呢個薯麵，薯麵係我泰式薯麵11磅半，兌翻港紙大概係120蚊左右。個。薯麵都幾大碗喎，有啲炸豬皮喎。喺清邁啲烤水都好興加呢啲，嗰啲係啊，豬皮。聞落都幾香嘅。又舐嘢啦喂！喂，你嗰碗咁紅嘅？其實咧頭先咧，我哋嗌呢個海南雞，因為佢會有海南雞，我即刻好開心啊！海南雞嘅湯麵，海南雞喇沙湯麵15磅半，兌翻港紙大概係162蚊。落單嘅時候咧，職員都有同我哋講咧，係比較辣嘅。咁問我怕唔怕？咁我開頭都怕怕地嘅，但我又想試下海南雞。但係咧佢好嘅，佢就話俾定杯冰水我。但係我而家睇到呢個樣，我有啲驚，有啲擔心。我估你食一啖應該交俾我估。比我想象中強勁啊！呢個好啊，咁啊快啲試下。我好想睇下你食嗰第一啖嘅感覺。好啦，不過先影下 Kelvin 都食得辣嘅。Kelvin 食得辣㗎，真係辣。真係辣。Oh shit！ Oh no！我啲兒童真係辣，真係㗎。真係。因為你夾啲雞過嚟，陣間我強行嘗試下先啊！現場直擊春媽第一啖係咩境況先？俾啲挑戰我啊！睇少少先，真係。睇演唱會前俾啲挑戰我，我驚你暈啊！跟住唔使睇咯。係咯。真係好辣。真係辣。我淨係食緊啖麵啫，都已經咁睇嚟都係我同你交換嘅。哇！個雞係好食。個雞好食。入邊有啲咩料啊？其實有雞啦，有啲芽菜、豆卜，西，係咯，差唔多。嗰啲麵好似烏冬喎。我覺得啲麵好得意喎，粗喎。係咯。唔知咩麵？唔知嚟咩嚟㗎佢？得唔得啊？你食唔食得咁辣？係辣嘅，但係因為我而家都係頭一啖咯，尚可接受。但係其實真係辣嘅。咁你頭先職員都俾咗杯冰水你，有啲咩頂唔順你就飲啦。我以為你話有啲咩頂唔順叫救命添，定係 call 白車添。咁啊，到我食呢碗薯麵啦，薯麵就穩陣啦。我想你唔使舐我，你冇嘢食嘅。嚇死人咩你？嚇死啲觀眾啊！快啲飲水，一係飲啲奶茶。Oh my god！奶茶就有待改進，太奶啊！你嗰個 O 唔 OK 啊？我暈啊！都係奶嗰啲啊，奶茶唔夠茶味啊！你嗰個係咩嚟㗎？檸茶。檸茶。你辣應該飲奶茶。呢個夠奶啊！你可以飲呢個加辣。啊！係啊。我 feel 到我塊面已經紅咗啦。係啊。係喎，好辣喎。味道都可以啊！呢個薯麵咯。但我中意食呢啲，啲炸豬皮。係咯，但係你嗰個麵咧，同我呢個麵真係唔同。你嗰個係米粉類咁樣，好似米粉。跟住加啲丸啊，係咪啊？
其實係好食嘅，雖然佢係辣啦，我呢個，但係嗰啲麵咧係啊，索晒嗰啲湯汁咧係好香咯。如果係食得辣嘅朋友，我覺得呢個係 OK。同埋有啲豆卜咧，哇！你中意嗰啲湯咧，索晒落去啊，大佬。可以挑戰下喎，如果食得辣嗰啲。Kelvin 仔。係啊 ，Kelvin 食得咁辣咧，你覺得呢個係有10個辣，有幾多個辣啊？都有7個辣。有7個辣，哇！都差唔多爆標咯喎！爆標咯喎，係咯。我見到阿 Kelvin 都已經食到噓噓聲。阿春唔好意思啊，我俾零食你嚇，我哋食先啊。吓？咁即係點啊？喂，你都要分啲嘢俾我食先得㗎。俾零食你啦，係嘛？唉，是但啦，都好過冇啦。個雞係靈魂嚟噶嘛，你係為咗個雞嚟食啊嘛。哦，係喎，點解我淨係掛住食麵？因為佢啲麵咧索晒啲汁好好食啊，雖然好辣啊。我已經 feel 到我自己把聲爛爛地啦。好彩今日唔係你上去唱歌啫。對於一個中意食雞嘅人，覺得呢個雞點啊 ？OK 喎，OK，好嫩喎。但係因為咧，平時啲海南雞係清啲啊嘛，但係因為索咗啲湯咧，就有啲唔多似海南雞。滑雞都可以係咪咧？又唔係滑雞，叫咩咧？我都唔知叫咩。但係係白切雞，但係我覺得雞嘅份量唔算多咯，可以多翻少少。我見到 Kelvin 岌頭，係啊，認同佢agree，但係豆卜就都有好多嚿。我覺得船麵個份量又夠嘅，都幾大碗嘅 ，OK 嘅呢個。好食嘢。呢餐飯食咗59磅86，兌翻港紙大概係625蚊，平均每人消費19磅9，兌翻港紙平均消費係208蚊。Thank you。食完呢餐飯就係時候，我哋要交低春卷俾 Kelvin 幫我哋睇住幾個鐘啦。夜啲我哋就會翻嚟啦。好啦，你唔好劈低我啊！咁頭先咧，我哋就喺 Reading 嗰邊咧，就過咗嚟呢個嚟咗 Wembley Stadium 附近啦。咁啊，尋晚咧，我哋咧喺度研究緊點樣泊車嘅時候咧，非常之苦惱啊！因為咧當時咁啊揾有啲咩停車場啦。咁如果泊翻喺會場嗰個停車場咧，咁啊春巴 search 過咧係要40磅泊車費嘅。唔止啦，過咗12點50磅啦。係啦，本身係40，跟住再遲多1-2個鐘撳咧就50磅泊車費。50磅泊車，我張飛都係100零磅一張啫喎，即係將演唱會飛嘅一半價錢去咗停車場。越遲 book 就越貴嘅，我唔知而家係幾多錢啦而家。咁我覺得咧呢件事簡直係 ridiculous 啊！係啊，不能接受添。係啦，所以咧就迫使我咧就去 search 下附近究竟有啲咩地方去泊車啦。咁啊有到好多觀眾咧建議我哋用 Just Park 咧就去泊喺一啲附近嘅屋企嘅一啲出租嘅車位啦，係啦，出租車位，咁係人哋屋企附近嗰啲，即係人哋屋企門口個車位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揾過咧行都係差唔多行20分鐘噶啦，都係20磅到啦。咁諗下有啲咩辦法咧？咁再睇咧，原來咧喺隔離有個 Asda，一間 Superstore 啦。咁嗰度咧就有一個24小時定12小時，總之你睇演唱會可以泊喺呢度，咁你可以預先 book 定先嘅。咁上網book 翻咧就15磅啫，就可以泊到第二日噶啦，好似。係啊。咁我覺得咧呢個15磅咧簡直係超值啦。OK 啊，係啦，但係都算好合理噶啦。平嘅嘢咧係要付出少少嘅，咁我哋嘅勞力咧就要行翻過去嗰個演唱會。20分鐘，但係依家咧已經係6點15分喎。話就話5點半開，原來咧就真係冇咁早嘅。雖然咧好多朋友都有話，唔使咁快去啊。7點幾8點先開。係啊，8點先開場，你唔使咁快去啊，咁快去都係齋坐冇嘢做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呢啲嗰個準時嘅血啊，係啊，我都覺得啊，唔係喎，5點半開，點解6點仲喺度 hea 下嘅？係啊。咁所以咧。算啦，我哋都係要去附近會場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快啲入去睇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出發，行過去啦。Go！好啦，依家咧就6點半啦喎。係啦，我哋到嗰個會場嘅門外，但係咧果然啲不出所料啊！係啊，觀眾咧都仲係遊下遊下，食下嘢啊，飲下嘢啊，飲下酒啊。我估應該同即係有啲觀眾話尋日咧係8點開場啊嘛，我諗今日都係差唔多時間㗎。冇錯。係咯，咁點啊？我哋都係喺出邊遊下先啦，係咪啊？係咯。
我哋都係第一次去咁大嘅半戶外場地睇演唱會，仲要坐到山頂冇雷公咁遠。人呢？第一次喺英國睇韓國組合嘅演唱會，其實我哋就唔算係 BLACKPINK 嘅 fans， 不過覺得好似未試過現場感受 K-pop 嘅氣氛，所以決定買飛嚟睇下。我哋一張飛116磅，差唔多港幣1200蚊一個人，絕對唔係平啊！仲要係終極山頂位。另外估唔到周圍唔止淨係得亞洲人，仲有好多本地人，甚至有好多細路仔，全程都跳得好開心。開頭山頂區嘅觀眾比較冷靜，但去到後段啲觀眾好似熱完身咁，氣氛即刻熱鬧起上嚟，全部人企喺度一齊跳一齊唱。雖然呢次嘅位置真係好遠，但都算係我哋喺英國第一次嘅體驗，感受 K-pop 喺海外嘅魅力真係幾特別嘅。最後我哋都提早走咗，冇睇到完場，因為仲要由倫敦溫布萊球場趕去 Reading 接返阿春啊！小春，你乖唔乖啊？乖，你乖。好乖啊！好開心啊！哎呀，點出？哇，好興奮啊你！哎呀，食咗好多嘢啊佢。喂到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真係好開心啊你！哥買唔同啲啊！哎呦！本身唔敢食啊。係咪好擔心啊嘛？係啊。飲水，成日冇飲過水啊！有。春春嚟，春春嚟！呢個我哋俾佢食，為咗1粒。有冇瞓覺？冇啊，梗係。冇。咁叻，佢識喺呢度睇。係咯。歡迎咗啦！歡迎咗啦！哇！好乖啊！反晒頭。冷靜啦，係啊！哥哥陪你成日。有冇發脾氣？冇。想叫過咯。你慘叫啊？係啊。都好少。係啊，要屙尿啦！係啦，要屙尿啦，係啦。你都早啲瞓。Hello，早晨啊，咁多位。早晨。阿春，你都早晨。早晨。我哋嚟到 Reading，發現咗一個驚世大發現啊！冇錯啦，就係我哋平時喺法國食開嗰間 cafe 咧，估唔到英國分店都有。冇錯，我嗰陣喺法國仲成日諗，唉，點解英國唔開呢？原來佢有啊，不過喺南部。係，我哋唔知倫敦有冇，但係我哋今日嚟咗 Reading 係原來有嘅。我有 search 過，有嘅。係啊，但係曼城係冇㗎咯。幾時你曼城都開啊？都好啦，跟住天大喜訊。咁點解我哋咁中意食嘅？冇，因為方便咯。即係我覺得佢啲蛋糕幾好食嘅。又好食同埋方便咯，係周街都係啊嘛。咁啊，英國分店好過法國一樣嘢就係原來室內可以俾狗仔入㗎。唔錯，但反而法國係唔得喎。呢度室內室外都可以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呢個早餐簡單嘅輕便早餐咧，我哋嗌咗個 Americano 啦，同埋2個牛角酥。牛角酥，但係呢個係特別版牛角酥，係開心果餡嘅牛角酥。食完個牛角包，點少得佢哋嘅蛋糕啊？整翻件黑朱古力蛋糕先。不過咧，真係冇法國嗰度咁好食，同埋個價錢咧都真係貴過喺法國。呢件黑朱古力蛋糕要6磅3，即係66蚊港幣，都真係幾貴啊！食完個早餐，搞掂咗酒店嘅 check out，就揾翻 Kelvin 一齊嚟食埋個午餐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日咧終於嚟到好多朋友推介嘅呢間餐廳，就食粉嘅，唔好認錯，因為呢度又好似有另一間好似樣嘅 B 字頭呢間粉。咁我哋今日食咩呢？咁我哋朋友咧就介紹我哋食呢個係咪蛋黃蝦？係咯，鹹蛋黃。你開頭未上菜，我以為好大碟，點知嚟到咁細碟嘅？啊？呢個係幾多呢？好似10磅喎。10磅95啊，係真係差唔多11啦。哇，係啦，係真係有啲少啊份量。不過佢話好好食，咁我哋試下。咁你呢杯嘢飲呢，就係 coconut juice， 好似似 coconut water 多啲。係啦，咁啊仲有2個粉，咁轉頭嚟啦。哇！喺呢個粉就13磅95啊，有扎肉啦，有牛啦。呢個辣㗎嘛？好少辣。好少辣。
你呢個就唔辣。呢個係生牛肉，就13.95。呢個靚。哇！呢個靚喎。呢個樣好靚，都係睇 Google review 見到個幅圖幾靚㗎咋，跟住諗住試下咯，個樣靚。你呢個係好似燒肉咁嘅嘢咯嘅炒飯，係啊春已經即刻趌起個頭。佢舐緊你添啊！呢個幾多錢啊？ 14.95。總之我要齋白飯，因為阿春食白飯，唔緊要，我俾少少你啲咁多。我見有啲油脂爆緊出嚟啊！係啊，佢個皮嗰度爆嗰啲油脂就係嘅，同我哋食嗰啲燒肉好似燒腩仔。但係果然 Reading 食嘢係比起偏貴啊曼城係貴少少啦。但係起碼叫有得食啊！呢個 ice coffee 3.9幾喎。嘢飲都偏貴啊！你呢杯椰子水都3磅幾㗎都3磅幾啊！係咩？呢個咖啡抵飲啲總之我嗌呢個啦。咁啊唔好去試下啊嘛，唔同好啦好濃啊真係，我中意咁濃。呢個抵飲，呢個抵飲。不過如果可以叫佢小冰有啦。咁我哋開餐啦。好食嘢，好。食完 lunch 之後 ，Kelvin 就帶我哋喺 Reading 周圍行下。第一次嚟到 Reading，感覺雖然地方唔算好大，但係市中心都有齊晒好多鋪頭，日常嘅 shopping 基本上都唔使愁。仲有一個商場，最特別嘅係無鞋都可以一齊入去，對有寵物嘅家庭真係幾方便。交通方面有車站同埋唔同嘅巴士 ，Kelvin 話搭火車去其他城市都好 easy，所以整體嚟講都算係方便嘅。Reading 市內嘅街道同埋環境睇落去都幾乾淨，但呢度其實都算係比較住宅同埋有大學嘅地方，唔係咩商業或者係旅遊嘅景點。如果唔係阿 Kelvin 喺度，我諗我哋都未必會特登過嚟 Reading。不過正因為咁，反而感受到呢度本地人嘅日常生活氣氛。今集睇咗我哋由曼城屋企出發去倫敦溫布萊球場睇 Blackpink 演唱會，途中遇上驚險馬路炸彈，擺低阿春幾個鐘頭喺朋友 Kelvin 屋企幫手睇住先，仲有食咗 Reading 嘅餐廳，同埋喺市中心行下。呢個旅程先至係啱啱開始。我哋呢日之後就出發去英國最西南部嘅海邊城市 Cornwall， 途中停留 Exeter 休息，離開 Cornwall 回程翻曼城嘅時候又停留咗喺 Bristol 休息。呢個夏季嘅小旅程就係咁樣度過。今集只係睇咗 Reading 嘅呢一部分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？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不如俾個 like 呢條片，同埋訂閱埋我哋嘅 channel， 仲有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有冇試過啲咁驚險嘅馬路炸彈，或者大家有冇去過，或者已經係住喺 Reading 嘅朋友，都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呢一條片去到呢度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拜拜。